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呢個節目叫做《他來自香港》嘅，我係 Prudence。咁今日咧，我哋嘅嘉賓咧就有陳凡哥，同埋咧我哋嘅客席主持就有緊叔同我一齊做訪問。好難得，好開心。咁啊，傾下偈啦。首先我就想問下凡哥，你係咪香港大？香港出世？我喺香港大，又唔喺香港出世。係幾多歲嚟香港？我4歲嚟香港。係。咁你童年嘅記憶之中嘅香港係點咧？邊度大？深水埗啊、九龍啊、灣仔嘅邊個區先？我記憶所及咧，我嚟到香港應該係住喺香港島。係。咁喺鰂魚涌。鰂魚涌。係涌係啦。咁嗰時仲係睇緊船。係。係啦。咁就即係呢度附近。呢度附近啦。不過唔好透露住。係啦。咁你童年最印象深刻係啲乜嘢咧？童年最印象深刻，其中都係住嘅啦。哦。跟住因為當時我嚟到香港啦，跟住我媽媽啦，因為我媽媽嚟香港因為打親。因為我公婆同喺香港，咁佢就好帶我嚟探親嘅，咁同我細佬，咁嚟到見到佢父母冇人照顧，咁佢就決定留低，決定留低，咁所以我就留低咗喺香港。咁最初就我哋做咗個地主啦，咁嗰時都係一啲板間房，咁亦都會有。咩叫板間房？板間房咧，唔可以扮識咩叫板間房？可唔可以解釋下？可能有好多新一代都唔識㗎。係啊，板間房係譬如話我哋講唐樓啦，唐樓通常一梯4伙啦，冇 lift 㗎啦。係。咁就嗰個面積又都唔細嘅，咁可以間開幾間房嘅，咁幾間房可能就一間房住一間啦，咁有包租公嘅，個包租公住喺度嘅。咁係咪劏？即係而家嘅劏房？又唔係嘅，嗱，佢乜嘢叫簡板房嘅板字好重要，就唔係用磚牆間開。木板。梗房就磚牆間開。係啊。話用簡嚟板咧，你點樣嘅噪音，即係個隔音效果係。咁咪即係劏房？你一定係咪啊？咁咪即係劏房？其實可以咁講嘅，係當年代嘅劏房。係啦，可以咁。咁就一間房係大概幾大？大概我諗係幾十尺，但係個廚廁就共用嘅，同而家嘅劏房唔同。劏房而家就係你一間好少嘅房間，裏邊煮食清潔原廁都喺度。全部喺晒度。以前唔係嘅，你個板間房就住嘅啫，你自己一家人係一家人㗎啦。咁煮飯咧，喺個廚房裏邊咧就會有個爐頭嘅，嗰時用火水爐，咁佢就有一個火水爐嘅，咁你煮飯大家就會夾時間，就唔會有特別嘅衝突嘅。咁洗手間我如果冇記錯都係1號嘅啫，咁所以輪流用咁樣。但係當時嗰種嘅人與人之間嗰個關係就比較緊密啲，係互相扶持嘅。譬如話有啲咩困難啊，有啲人會幫佢手嘅，咁上或啲過年過節有啲咩好食嘅，咁會同你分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咧嗰時咧住板間房咧咁但係就譬如我哋包租公嘅收租㗎嘛，咁佢過年過節我哋夠叻嘅啫，佢又會請我哋食啲嘢嘅，咁即係有啲嘅溫情喺度嘅。所以嗰個童年回憶其實係好充滿溫馨同埋人情味嘅，應該咁講係咪？可以咁講。係，同埋都唔會覺得即係就算住得好細，嗰陣時唔會覺得係一件辛苦事。嗰個就當時因為第一個印象已經係咁啦，咁所以就唔會覺得係一個特別嘅，因為你已經係活喺一個特別嘅空間裏邊咧，你會將個特別變咗常規啦。阿近叔就唔係住板間房㗎嘛，應該。我嗰啲嗱，我第一次嚟我未去做學師仔離開家庭嘅時候咧，我住一間房就唔係板間，但係係磚牆間嘅，但係就冇向外嘅窗嘅。咁係梗房嚟嘅。咁就大約係100尺度，即係一張大床之後就剩翻咁窄嘅位，等個5桶櫃。好似宿舍開飯就係開張台，然之後收翻夜晚黑。爹哋媽咪加一個 BB 可以瞓大床，我同細佬攝張板落去床下底伸出嚟，然之後仲要開個帆布床喺門口嗰度，就住另外一個細佬。
所以香港人話蝸居，即係呢個世代蝸居咧，其實一路以嚟幾十年前都係咁樣蝸居嘅喎。嗰時可能好少少，因為以我經，因為點解咧？我哋除咗個廚房、廁所、公寓之外咧，佢出邊有個空間係廳，你食飯可以出邊食嘅，大家可以共用嘅。係可以共用嘅。咁因為我頭先講咗啦，我媽媽、我外祖父、我祖母，咁祖父祖母就住一間房。係。咁我同我媽媽同我細佬就住另一間房。咁所以其實喺嗰個8間房裏邊咧，其實我哋有2間嘅。咁所以變咗你講已經算係高級喎。我係唐樓嚟嘅，唐樓嚟嘅，唐樓。即係要行樓梯嗰啲即係我嗰度係樓梯街廿號堅道底下一個台嘅樓梯台，得2棟洋房，嗰啲算係洋房，但係就冇騎樓嗰種，即係但係就冇簡飯，都係專砌嘅房間，所以你係媽媽湊住，即係帶住你咁樣照顧你。係啊。咁幾時？因為我知道你係喇沙畢業啦，咁幾時搬咗去九龍嗰邊？因為嗰陣時應該讀書要住喺嗰邊先可以讀㗎嘛。冇錯。其實因為我嚟嘅時候已經4歲啦，咁所以嗰時咧，如果我冇記錯，即係基本上我讀咗半年幼稚園嘅。咁之前係點解冇讀？因為我同自己太細啦。咁我讀咗半年幼稚園就升小學。咁嗰時係一啲私校嚟嘅嚇。喺呢個已經搬咗嗰時就搬咗去土瓜灣區嘅。土瓜灣區有啲唐樓。去咗土瓜灣㗎啦。咁就讀咗半年幼稚園，咁就升小學。咁跟住一路讀，咁考試公司入咗喇沙。咁我就唔係喇沙小學開始嘅。咁但係校園生涯嘅生活令到你應該係即係我印象之中應該都係男校啦。咁應該都係好強嘅 brother。係讀書生涯嘅難忘經歷係點樣？喺喇沙就好多難忘經歷嘅，因為喇沙比較係活潑開放啲啦，咁樣而咧收視都係非常之包容。咁好多時都俾我哋機會去做一啲隔離有女校嘅，有咩幫啊？好多交往嘅。冇啊，我又冇啊。咁鏡頭之後一陣先講呢啲。咁基本上咧係幾大寬容度嘅。譬如我哋係中樂咁樣，我哋嘅 honeymoon year 嚟，成班都係冇乜讀書嘅，之後中6升中7。咁我最記得咧，我哋係派成績表嘅時候咧，咁譬如有科數咁樣，咁老師就話嗱，測驗合格當合格，考試合格當合格咁樣。我測驗合格咁就合格啦。咁另外有個科嘅老師同我講，陳文，佢話我同你琴日啦揾咗半個鐘啦。佢話點解咧？因為一個你爭一分合格啊！佢唔係俾個分我喎，佢真係咧係成份試卷同我走翻轉頭咧，係抄翻1分，係值得佢俾嘅。佢想，佢就我幫你揾翻個分出嚟。咁好嘅？點解呢啲咁好嘅？係啊，我哋啲老師係好好嘅啫，係啦，所以咁就我記得咧有個同學咧，佢就舉手，咁中6升中7啊嘛，佢話阿 Sir，佢話我5科就肥咗4科，會唔會冧班啊咁樣？5科肥4科應該冧硬啦，係咪啊？咁老師同佢講你邊科合格？話英文。英文當2科㗎嘛？我哋讀數㗎嘛，咁2科數1科係嘛？你1科考，咁即係肥晒啦，係咪？咁老師就話：唉，即係有少少誇張啦，唔使擔心，我話唔會冧你嘅，因為點解咧？冧咗你咧，就變咗咧，你啲師弟冇位上，壓住咗人哋個位。咁我哋係咁嘅嚇，咁所以變咗就係嗰時係比較即係活潑啲啊。咁到中7咧，咁一齊讀書啦。咁喇沙係一個好嘅真係文化嘅嚇，咁係好照顧啲學生嘅。咁我哋既然玩咗1年啦，咁跟住中7點算咧？咁樣係咪？咁於是咧，我哋就同老師講，因為一般嚟講咧，我哋考完呢個叫做係考試咧，就唔教書㗎。我哋個 mock exam。係啊。咁既然唔教書啦，我哋個成班傾偈就不如我哋唔使翻學啊！
哦，咁喺個讀書咪搞掂咯咁樣。係咯，咁啊同阿班主任講，咁班主任就話：我啲我就唔到主要。好大鑊，可以咩嘅喎？係啊，咁佢話：你去揾收屍經啦，揾校長啦咁樣。咁我同因為我嗰時班長成日一對同班長。咁啊同副班長就揾收視講咯嚇，咁啊收視就話：哦，嗰個你哋唔使翻學啫，我點知你哋去讀書啊？係，咁佢又啱喎，佢又包你轉頭。咁我哋話：我哋應承得你，我哋會做㗎啦咁樣。係，咁即係收視又真係好包唔好信任啦。講個信字，講個信字啦嚇。咁而且我哋講嘅理由都啱嘅，因為成班冇讀書，咁點算咧？係嘛？咁我哋要讀書㗎嘛，咁翻嚟又坐車又坐，有啲遠啲嘅可能坐火車㗎嘛。咁佢就覺得都合理喎咁樣。咁好啦，咁就係我哋喇沙書院咧係第一次係考完模唔使翻學。咁但係其實你哋做啲咩咧？我就咁即係讀書啦。咁我記得咧，我自己咧就咧唔使翻學之後咧，就每天起身咧就走去溫習社。嗰時好多溫習社㗎。係。除咗政府圖書館之外咧，喺每個區都有溫習社。咁我就每天咧就攞書落去，因為溫習社嘅好處咧，你去咗揾一本書咧，咁就霸咗位㗎。咁我就唔係咁嘅，我就去揾到之後咧就會坐到食飯就翻去食飯，咁食完飯就翻去又坐，咁啊傍晚食飯咧又翻去食飯，咁啊9點鐘閂門嘅。咁啊食完飯翻去晚飯翻去坐到9點咧，咁你要走啦。如果唔係，我都要諗埋你收工。咁啊如是這幾，我諗都有2個月。係。你好開心定係咪好感謝收視咁開通、咁開明，又咁信任你哋？係啊。但係你會唔會係其中淨係講其中一個或者2個真係去讀書？我諗好多嘅應該唔止1個嘅，因為點解我哋中學係可以搞活動去到點嘅情況咧？我哋譬如搞啲校際嘅比賽咧，佢個做決賽咧就喇沙對另外2間學校咧。係我仔或者我先生嗰間應該係。咁點咧？咁於是咧，我哋負責搞活動嘅學生嚟㗎嘛。咁於是咧，我哋可以去到咧係上堂嘅時間，走去其他學校揾校長。就好似我揾你咁啦。近叔，今個星期6咧就有呢個咩校際比賽總決賽，咁啊邀請你去出席咁樣，咁樣，因為我哋揾過2間咧係3隊啊嘛，總決賽啊嘛，就揾過2間校長。咁啲校長見到我入去嘅時候，其實嗰神情都好驚奇嘅。點解兩個豆僆係咪着住校服，翻學時間冇上堂，走嚟我學校就要見校長，係咪？都講完俾佢聽，佢都嚟嘅，佢都話好。佢有嚟嘅。咁但係即係呢一種嘅行為或者係嗰個學習嘅自由度咧，好坦白，我相信喺香港都少啲。好少啊！依家冇。但係呢個好好嘅一個比較自主學習嘅機會。係啊，佢係咁嘅，咁所以係教到我哋咧，第一就係做嘢要自己去做啦，第二你要負責任，係咪？有啲咩嘢你係合情合理嘅，你有個訴求嘅，佢聽完係對學生有幫助嘅咧，佢都好俾嘅，即係嗰個支持。咁呢個就係我哋喺喇沙學會，同埋好似你咁講啦，因為讀咗7年嚇，你話係踢波踢腳又試過，乜都做試過啦。咁我哋好嘅朋友都仍然係喇沙嘅人。係呢個感情好深啊！同埋個連結，即係嗰個 connection 係好強。同埋當年就頭先講係學校或者校長都好願意聽你哋講。喺而家呢個年代啦，相信學校嘅校長都係好願意聽學生講嘅。但係有好多時咧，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可唔可以都考完 mock 啊？可唔可以唔使翻學啊？咁呢樣嘢咧喺依家嚟講應該就唔係未必得啦。即係唔係因為校長唔俾喎？我相信可能校長都會覺得如果你哋真係去讀書咧，我都願意嘅。反而係而家呢個年代就係，如果真係話可以唔翻學啦，自己去讀書咧，就會有咩情況出現咧？就係家長會不滿意啦，就會打去學校，喂，有冇搞錯？我俾咗學費，你做咩唔俾佢翻學？你做咩唔俾多啲嘢佢做？係咪？即係我諗呢個年代家長會多啲意見啊，俾學校去施壓去做一啲嘢。咁以前相信以前啲爸爸媽媽要揾錢啊嘛，要養家啊嘛，都唔得閒理你讀書。你爸爸媽媽有冇理你讀書？佢關心咯，關心。即係應該唔會話喂，你即係點解唔使翻學啊？點解你去咗自修室而唔
學校俾你哋唔使翻學嗰啲。咁我媽媽又幾放心嘅，可能我都係曳還曳啫，但係都係守規矩嘅。所以我就話嗰陣時嘅年代，好多時可以做到嘅嘢喺現代嚟講咧，就可能會有好多我哋現時嘅，即係雖然我哋現代人好幸福，但係都會有一啲掣肘就未必做到。冇錯。係。咁我想話，咦？你讀書嘅時候有冇啲咩興趣啊？即係 sports 啊、運動啊、音樂。跑咯，長跑我跑野賽㗎嘛。咁你邊一科球？你應該理科生。我理科。係啊，你讀物理啦。係之後大學嗰陣時讀咩？大學都係讀工程工科。咁所以順理成章啦，應該係。都係嘅，因為第一我年少時咧，好多時屋企啲嘢壞咗，因為電器啊會喐嗰啲咧壞咗，其實我就會拆佢出嚟。哦，即係睇下裏邊係乜嘢幾咁得意嘅咧？點解收音機會講嘢咧？咁喺大鼓嘅話啦，嗰時用打機嘅嘛，記得。係。咁打機個大聲嘅時候，佢就等個光點喺後邊。咁你大人我哋會有啲小人喺匿埋喺度㗎。拆開嚟睇下先。咁你望下佢又係喎，唱嘅大聲嘅時候，個膽咧個燈嚟㗎嘛，光啲㗎喎，真係信㗎喎。真係覺得有人喺後邊。真係覺得係，因為真係有人講嘢啊嘛，係咪？咁但係到佢壞咗拆翻出嚟就冇咗啦。即係知道俾人呃咗啦。係。啊，咁佢個鐘壞咗，咁我拆咗佢，但係通常拆完都合翻嘅。但係就會睇到佢裏邊咁嘅樣。個原理係點？係啦，個原理係點樣樣？所以我諗係興趣喺度嘅嚇。但係其實我喺選科嘅時候都考慮係工程同埋社會工作嘅。因為同人嗰個接觸溝通，似乎個樂趣係大家都係啲經驗嘅。咁所以其實雖然你讀工程，咁會唔會話你其實本身你都中意同接觸嘅工作？因為做工程其實係對數字多啲，對機器對一啲我哋嘅死物啦，就會喐嗰啲係機器嚟㗎啦，係嘛？咁就係會趣味多啲嘅，同埋係嗰個點樣講咧？個感覺會係溫暖啊，同埋係有啲有一定人性啦，係嘛？所以你第一份工係做乜嘢？我第一份工我係喺政府做美訓。我哋讀完工科咧就唔會去接受培訓噶嘛。OK。咁喺政府已經有個政府啦。係做邊一方面嘅？我其實呢個又好曲折離奇。聽下，講嚟聽下。其實我係應該未畢業就應該已經有工作噶啦，就海外去做石油鑽探。咁因為可能佢中意啲人曳啊，有即係冚得捱啦。咁終於係請咗我啦。咁嗰時我哋大學畢業佢都係2000幾3000蚊一個月嘅啫。咁佢嗰個人工係2000幾蚊係美金。咁所以嗰時其實好多錢㗎，好多錢㗎。所以我啲朋友做咗幾年佢退休。係咯。因為佢做生意做走啦。咁嗰時我就已經接受咗嗰個即係轉入嗰個工作。咁但係同一時間我都報咗幾份工㗎嘛。咁其中一份係政府嘅工作。咁我記得我去見面試嘅時候咧，我同我同組啊，因為佢一個組去見面。咁我同佢睇嘅問題有啲唔係好清楚啦。咁我就咁，即係同佢傾埋啦嚇，即係唔敢話教，但係都係話你可以咁樣答啊。一個人每日俾你幾分鐘講嘢，跟住一齊講嘢，跟住佢問你㗎嘛，即係3個。佢哋互相幫忙，你同佢係啦，因為我有工作啦嘛，冇所謂嘅，其實係啦。咁喺見嘅過程裏邊咧，就大家都出咗錢嘅，大家都要驗身，即係做政工要驗身嗰關嘅。咁我收到驗身咗咁樣，咁後尾到去驗身我就諗住唔去㗎啦，都冇帶喺心度，因為翻工啦咁。咁就有一日喺宿舍，我住宿舍搭宿舍，咁就於是咧就行出街百無聊賴，咁啊撞到個同學喎，喺車站等車喎，去邊啊？佢問我去邊啊？我話行，照我行下啫。你唔會驗身咩？我驗咩身？我話咁樣講，我話去啦，驗身係啦。咁我去啦，我都有工作。係咯，我去轉油啦，好多錢啊，就等退休啊。轉油啦，冇錯。咁佢話你冇嘢做，我就陪我去驗啦。哦，我話我驗身，咁我一齊走去驗身啦，係啦。咁你去咗就驗埋啦，係咪啊？咁嗰時驗身好簡陋啊，講出嚟有啲咩笑嘅啫？點咧？
佢有一間房俾你換衫，咁然之後你知道又驗血、驗視線、照肺又驗尿噶嘛，係驗尿。咁驗尿點驗咧？咁樣啊，唔係不雅㗎，即係揸住個兜咧，佢個接尿嗰個係一個好似刷牙啲細嘅兜仔。佢即時就係揾呢件嘢嚟你攞住你入去廁所，你總之攞咗個樣本，你俾翻佢得㗎啦，係一個好似刷牙嗰啲，一個杯仔咁，杯仔咁樣，咁啊成班人排隊，咁我個識哇唔係話好似做咩咧？我唔使啦，嗰時跟住去到啦，咁咪驗埋啦，咁後尾出咗成績，就反而佢就後備，佢請咗我。係。都係命運啊！呢啲真係好多人命運。咁但係本來你唔想去做，但我冇諗過係政府嘅嚇。但係你可以取捨㗎嘛？但係點解你揀咗政府而唔去做幾年就退休嘅轉友咧？我好想知喎。咁主要就係因為點解咧？嗰間製藥公司咧，其實佢有一個價值觀，即係任何時間同埋地點係冇得選擇。佢英文係 anytime no choice。咁你知我哋揸住IC 啊 CI 點樣？你揸去旅行係揸 CI 㗎嘛？係啊，所以啲表係咩？咁我哋去每一度都要攞 visa。係嘛？咁你要攞 visa，咁其實就嗰間公司，如果佢譬如有咩緊急嘅嘢要快你，咁你去唔到，咁嗰個價值咧相對嚟講會低，係嘛？咁呢樣嘢，咁當然啦，公司可以幫我攞到 visa，咁又佢一個法國公司嚟嘅，咁佢話：咁我好耐俾我試下啦，咁佢喺呢個係中東嘅國家，東南亞同埋又有人，咁當時嗰個即係攞呢啲嘢都要啲所謂偷嘅因素，咁啊攞唔到公司就話不如我幫你攞啦，咁我諗你俾我諗下先，係咪？你幫我攞次，你幫我攞，咁價值都係即係變咗，係嘛？咁我諗下咁算啦，係咪？咁就因為係個自己本身揸住嗰個 passport 嘅問題，所以會係咁，所以就覺得都係政府工好似穩陣啲。係啦，因為你一個人揾一個職業或者一個事業咧，咁你嗰個付出佢個價值，公司嘅價值或者佢要求嘅一個即係相對混合咧，其實都有。咁所以當時就就決咗去轉入啦。決定咗。咁但我入去政府都係搞錯。嚇？因為我專項咧係電子嘅，我嘅專業係電子工程。咁我睇報紙就係政府裏邊嘅電子同埋呢個通訊嘅設備同埋醫療設備咧，就由一個部門搬向我做嗰個技術處啦。咁我好自然啦，咁我入去咪有嘢做咯，係咪？做啲嘢啦，係咪？啱晒我個行啦。啱啊。咁原來佢啲工作搬咗去，即係我哋叫做工作由一個部門搬嚟嘅。但係原來咧，佢就冇一個叫做咩大學畢業生訓練嗰個崗位。咁所以我第一年咧就培訓咧就係講係電機。電機。咁做咗一年之後，發覺真係唔係好適合。因為我第一個專長咧，同埋電子個好處咧就係咧，第一實際嘢咧，你可以攞嚟玩噶嘛，同埋工作環境咧就係有冷氣啦，係咪？因為電子嘅地方都有冷氣。係啊係。咁所以入到啲機房咧就好嘈噶嘛，係咪？咁呢個前幾日啦。咁另外我讀大學嘅時候都得意嘅，我哋讀大學咧我都走去報讀嗰啲夜晚嗰啲咧，嗰啲職業學校㗎。係。因為點解咧？嗰時有間叫哥倫比亞無線電學校嘅。咁咧，咁點解我報咗佢咧？因為咧，我哋讀大學讀理論多，就落手砌嘢少啊嘛。你中意落手砌？係啦，咁於是咧我就報讀夜學，就哥倫比亞無線電學校。咁然之後我唔係上堂喎，我攞咗嗰啲講義，攞咗嗰啲 kit 咧，嗰圖片咧，就翻去砌個收音機啊，砌個金屬發財器啊咁樣啊嘛。但係我報嘅時候都唔敢話我讀緊大學。因為其實唔係俾讀大學嗰啲人讀㗎嘛，嗰啲。咁我報職業學校嚟嘅，係啊，個職業嚟嘅。咁我話中畢業咯咁樣嚇。你純粹係想要嗰套 kit。係啊，翻去砌完出嚟，又做好啊。所以呢個係你嘅興趣，但係你做咗一年嗰個職業，即係嗰個培訓並唔係你中意。係啦。咁所以後尾咧亦都好彩啦，啲老闆嘅咁我就解釋咗，咁後尾都
都有啲迂迴嘅，不過嗰啲轉翻電子啊，咁所以落去。咁所以其實你話做咩嘢咧？其實同阿近叔做埋傾偈，你個愛情故事都有少少咁樣係迂迴，但係不過你嗰個就咧就係感人好多，我呢個咧就係現實好多。都唔係㗎，我覺得都幾好 interesting 咧。其實我都好有興趣知道咧，結果做咗後備嗰位同學有冇入到政府部門？我真係咁佢講佢冇入到政府，係佢就去咗一間係大嘅電力公司，都做到好高層專門有。哦，嗱，對佢嚟講咧，佢個故事就係，我本來係佢政府嘅，今年結果入唔到，但係因為咁樣咧，佢就依家去高層。喺另外一間大公司做到好高層呢度有，咁所以都我相信可能嗰個收比我好嘅。所以人生嘅故事都好 interesting。其實我都有睇過近叔咧，係中意係中意畫畫㗎嘛，即係你係書法家啦，畫好多水畫啦，水墨畫你有作品，但係你做呢個裁縫做衫係咪啊？做裁縫因為係啊嗰時冇機會學畫啊嘛，個生活裏面冇機會俾你去學嘢，就16小時都係喺度做嘢，所以冇機會你想去學咩學乜嘢。但係做衫唔係你嘅興趣，你嘅興趣唔係我興趣，但係因為爹哋係裁剪師，佢都係高級嘅裁剪師，同埋我少年兒童嘅時候咧，屋企都做啲女性都有作為女紅咧，繡花啊、裁衫啊嗰啲都有做嘅。咁所以嗰啲鉸剪啊、尺啊、線啊嗰啲咧，都係自細都接觸嘅，又唔係話覺得冇關係。但係我冇選擇底下去揀呢個職業。凡哥同近叔都係唔同多人。咁所以你揀職業嘅時候，你冇得揀嘅嘛，即係好似你有興趣可以揀，你冇得揀，因為爸爸冇㗎啦，係你嘅，你要做啊，因為要幫補屋企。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唔開心？會唔會覺得有段時間咪慢慢咪唔開心？